元朗上車，究竟揀咩好？究竟係新元朗中心好啲啊，定抑或係 U-Time 好啲呢？唔使擔心，今日咧準備咗2個鎖匙盤同大家睇睇，希望可以幫到大家。係啦，咁呢一個咧就係鞋櫃嚟嘅，咁入邊咧都可以擺到好多對嘅鞋啦。咁旁邊咧其實就係廚房嚟嘅喎，採用咗呢個趟門嘅設計。廚房嘅則咧其實就冇變到，不過咧你見到咧全部都唔係原裝咁滯㗎啦。咁所有嘅櫥櫃啊嗰啲咧全部都換咗。咁爐頭咧佢就喺呢個位置嘅，因為如果原裝嘅話咧，某程度上對門咧佢有機會頂住。咁啊雪櫃啦，咁佢就整大咗個空間。咁其實你就算日後你換雪櫃嘅時候咧，都可以換翻個大少少嘅。433尺咧，咁佢就係左右兩邊廳啦，咁客飯廳分明嘅。咁旁邊咧，其實本身有個窗口嘅，通風用嘅。咁啊，業主咧就做咗一系列嘅櫃啦，喺呢邊啦放住咗啦。呢個客廳咧，咁都係一個比較簡約少少啦。業主咧其實都整咗咧雙重嘅窗簾啊，咁樣遮晒啲光啦。喺梳化嘅側邊呢個位置咧，都整咗2個櫃啦，咁方便翻收納啦。咁浴室呢度咧，其實都做咗啲裝修喎，更加靚仔同埋實用咗添。佢連嗰個鏡櫃咧都改咗啊！咁佢就將個浴缸咧就轉為呢個企缸嘅設計啦。客房咧咁啊做咗一個俾小朋友用嘅房間啦。咁啊樓梯位啦，有好多嘅收納空間啦。咁係一個入牆式嘅家私嚟嘅。咁旁邊咧就係一個衣櫃啦。有小朋友嘅話咧，咁呢間房絕對咧你唔使點做改裝咧，已經係夠用㗎啦。到最後咧就係主人房啦。你見到而家主人房咧，其實咧全屋都係一啲入牆嘅家私嚟嘅，已經幫你去搞掂晒啦。其實啲家私咧都比較新淨嘅。如果你本身係收租，又或者你本身都好 buy 呢一種嘅家私設計嘅話咧，我相信呢一間絕對係值得你入手嘅其中一間嚟㗎啦。呢一間唔知你哋覺得如何咧？然後我哋就去睇第二間。咁入到單位之後咧，咁旁邊咧就已經係廚房嚟㗎啦。咁廚房咧都幾大嘅，咁你見到其實咧佢呢邊牆身咧咁啊預留咗個空間咧，就放置翻雪櫃啦同埋洗衣機啦。新園中嘅466尺咧，咁係屬於兩邊客廳啦，一邊係做客廳，一邊係做飯廳。咁客廳嘅呢一邊窗口咧都算係比較大嘅，咁啊採光率係好高嘅。咁洗手間呢度咧，咁啊保留住原裝啦，不過咧都好啲邊位咁樣啦，唔會又見到啲爛溶嘅感覺啦。咁其實係非常之加分嘅呢樣嘢。呢間咧就係客房啦，但係個客房咧，我覺得最欣賞就係佢嘅景觀啦。就咁直望出去咧，真係好靚，對面就係深圳境嚟㗎啦。而主人房咧空間就會再大啲，唔知大家對以上呢2個單位咧覺得如何啦？如果有興趣或者歡迎俾分，你哋會鍾意邊一個多啲？